好，親愛嘅觀眾朋友你好，已經有一段時間冇見面啦，因為好忙工作上，因為兼顧兩份工作所以咧就一直都冇乜時間整視頻。咁咧喺呢個 Liberation Day 咧2月7號嘅時候咧，其實真係非常之 interesting 嘅，股價咧就一路下跌嘅。咁咧結果咧就整咗一個月之後啦，咁結果就股市基本上咧就曾經道指一度跌過2000點啦一日啦，咁本嚟由2月嘅好勁咧，有10%嘅回報率啦，以指數咧亦都變成下跌嘅。咁當中咧一直可怕美國嘅經濟咧會陷於下局進入呢個 recession 啦。咁呢個 Tesla 股價咧亦都由最新高嘅480蚊咧跌到最低位由220蚊嘅。咁所以你可以見到Elon Musk 其實佢副身家你都即係基本上喺一個月之內咧蒸發咗唔見一半啦。咁到S&P 500咧喺4月嘅時候咧又開始就反彈啦嚇。咁到5月到而家嚟講咧就因為呢個最近呢個關稅咧就冇咁大嘅壓力啦，所以股市其實好多時候呢個川普呢個受到呢個美國嘅 CEO 嘅公司嘅受壓啦，所以就就要諗下點樣去解呢個困局啦。咁其實你諗下喺美國嚟講，即係喺呢個世界嚟講，最有錢嘅十個人咧就喺美國嘅，基本上佔咗頭嗰幾位。咁Fortune 500咧就大公司都喺美國裏面嘅，所以其實當佢哋呢啲人見到佢哋嘅身家咧由選總統開始上升咧，到而喺 Covid 之間裏面嚟講咧就跌咗咁多咧，所以就當然俾啲壓力佢啦。咁當股市跌嘅時候咧，我都成日都講咧，就係機會買就係買嘅時候啦。咁當然啦，當你呢個買股票咧，就要非常之有 discipline 嘅，就唔係為咗幾多錢一次過買落去而咁用呢個 average dollar costing 嘅辦法啦，咁就會比較好啲啦。咁都係股票低點嘅時候咧，曾經跌到好低啦。由你見到呢個圖啦嚇，納斯達啦係嘛，即係由高點嘅位跌落去咧，已經係好短嘅時間嘅啫。咁所以一路咧都即係擔心美國嘅經濟唔好啦。咁但係我都講過啦，其實喺呢個市場嚟講咧，就唔係講緊現實係點，而家好多成日講緊有冇呢個信心啊。當信心大嘅時候咧，就算明明公司咧係業績唔係幾好，或者已經係 overpriced，股市仍然一路繼續上去㗎。咁我哋都講過，曾經有一啲 catalyst 好嘅嘢咧，就係例如 Fed 會減息啦。公司嘅業績啦，第一季嘅盈利啦，咁有可能咧就會造成一個 V-shape 嘅 recovery 啦。所以其實你都睇得到，佢跌咗落嚟。如果你畫個圖嘅話，喺呢個 Nasdaq 嘅話，佢跌咗落嚟，而家喺度彈上去啦。咁呢個基本上咧，第一個 V-shape 嘅 recovery 啦。你都睇到道瓊斯嚟講，喺3月嘅時候一路下降落到落嚟呢個低位呢個 deep 嘅時候，都係上日跌翻去，但係其實而家呢個上畫條線咧，基本上而家呢個咧就叫做基本上都係 V-shape recovery 嚟㗎啦。咁咧今日咧就想講下以前我講過嘅幾隻股票啦，咁佢哋而家情況係點樣啦，同埋應該要點樣去部署嘅股票。咁曾經我都講過呢隻 HILN 啦嚇。佢係由11月跟4月嘅時候一路慢慢跌翻落嚟啦，咁跌到2蚊啦，基本上1月到嘅水平咁樣再跌落去。當呢個川普講緊呢個 Liberation Day 嘅時候，要個關稅問題嘅時候咧，大市受壓嘅時候，呢隻股票壓力咧更加大，由2蚊咧慢慢跌到去最低位咧跌到1.2嘅。我咧其實喺1.2咧至1.4之間咧，我就一路吸納呢隻股票嘅。咁而家最近咧就上翻去1.6啦。咁如果個市場繼續走好嘅話咧，咁佢亦都準備遲啲去宣布盈利啦。咁我
見佢咧應該會上翻去2蚊啦，但係而家過6至2蚊呢個空間咧係可以有機會上到去啦。咁唯一咁睇佢嘅唯一呢個好嘅地方係咩呢？隻股票就係其實喺呢段嘅時間裏面咧，越嚟越多 institutional investor 咧都投資呢間公司揸住嘅股權嘅。咁啊，另外一隻股票我想講嘅咧，即係一直有聽我視頻嘅朋友知啦，呢隻可能你有少少失望啦，即係因為咧就未能夠見到佢賺錢，同一路跌落去啦。但係 ACLS 最低位咧跌過Liberation 嗰陣跌到42蚊嘅，咁而家咧最近咧就星期五嘅時候都出反彈咗8%嘅，咁啊去到唔報52.3。咁呢隻股票咧，如果你問我嘅話咧，就我睇佢咧應該就係宣佈業績啦。如果比預期好嘅話咧，因為 Semiconductor 咧受壓好犀利，呢一年嚟講同舊年嚟講，咁所以咧應該有機會咧就上翻60蚊嘅水平啦。咁但係長遠嚟講，我覺得呢隻股票始終都係會100蚊嘅位嘅，可能今年年尾。如果但係當然咧，要睇下而家經濟嘅狀況係點樣啦，因為如果我哋真係美國真係進入咗 recession 嘅話咧，咁呢隻股票睇嚟都係要捱一段時間先可以上翻100蚊啦。咁另一隻股票我賺錢啦，喺呢個低迷嘅時候買入嚟啦，咁Robots 嘅，咁佢宣佈業績咧非常之強勁，比預期好啦，但係咧要注意呢隻股票其實仍係跌嘅，但係其實呢隻股票最高嘅時候咧要140蚊以上嘅，咁所以就係好強勁一隻股票啦。咁最低位嘅時候跌到得30幾蚊啦。但係佢其實咧就好多人玩嘅呢個 Robots， 同埋佢即係佢咧今又話宣佈業績，除咗多咗 revenue 之外，亦都多咗呢個 active user 嘅，比去年咧增加咗好多30%以上嘅。咁呢隻股票我買嘅時候咧，大約喺低微嘅時候啦，即係冇喺最低位52蚊吸納啦，大約55蚊同58蚊呢段時間我買咗入嚟啦，咁喺62蚊咧就放咗啲啦，到最近琴日咧73蚊嘅時候我亦都放咗，但係我手頭上仲有啲嘅，咁所以呢隻股票真係犀利，what a comeback！咁呢隻股票其實咧就係可以證明咗其實美國市場真係反覆得好犀利啦，同埋非常之 resilience 啦嚇，咁最高係75.74啦，咁宣佈業績之後咧又基本上60幾蚊上翻去74蚊。咁有機會破呢個水平啦。咁呢隻股票我依然都係希望將來有人收購佢咧，就會喺100蚊以上嘅。咁呢一個股票仍然而家蝕錢嘅狀況啦，但係總有一日咧可能咧即係好似 Minecraft 咁犀利啦，係咪咁多人玩咧就會賺錢嘅。另一隻股票咧，我好中意咧，就係你睇我成日講United Airlines啦。咁你股票最犀嘅時候咧係116蚊咧，跌到真係〜最短嘅期時間咧，就講緊，因為怕咧呢個 recession 啲人咧就唔坐飛機啦，咁咧跌到咧真係低過我60幾蚊買嘅時候係緊最低位嘅時候咧，睇到呢個圖咧跌到58蚊嘅呢個位置嘅。咁我咧其實我有62蚊喺個高位60零蚊嘅時候跌到落嚟58蚊嘅時候，我有吸納啦呢隻股票。咁咧最近上翻去啦74蚊啦，所以其實已經係大約有15%以上嘅回報率啦。咁但係其實我睇呢隻股票應該係可以去到90蚊嘅。雖然咧雖然話經濟唔好啫，但係其實你諗下 Covid 嘅時候連個商務客位都冇人坐嘅。咁而家其實有商務客位坐緊啦，同埋通常暑假成日啲人又去玩啦。咁始終咧United 咧佢係好強勁一隻飛機股咧，就係佢諗緊好多方法去賺多啲錢啦，同埋去 啲 cost reduction 嘅。所以 overall 嚟講呢隻股票咧係仍然睇好嘅。你睇個 P/E ratio 都唔高，6.74。咁另一隻股票咧我亦都好中意嘅小鵬啦 XPEV 啦。我由2022年嘅時候 Covid 嘅時候開始講到而家2025年就3年嘅時間啦。佢最高位嘅時候曾經試過64蚊嘅，最低位嘅跌嘅時候咧就10蚊樓下啦。咁但係而家咧就喺4月嘅時候宣布佢嘅銷售量咧係非常之好嘅。咁其實你諗得到呢個中國嘅 EV 咧electronic vehicle 咧即係好犀利，係數一數二啦嚇，比美國更加犀利啦。咁因為佢價錢平啦，而且佢嘅電池嘅開始可以啦越行越遠啦嚇，所以將來嚟講咧係會取替呢個 gasoline 嘅車嘅。其實歐洲咧已經係好多方面咧已經揸緊呢個 EV 啦，因為平啦，
同埋嗰年咧中國啦國家嘅政策咧推廣呢個電動車啦，所以其實佢嘅 potential 非常之好嘅，我睇佢短期之內咧應該可以上翻23、24蚊嘅，咁你睇下一年新高位一年高位27蚊，但係將來長期嚟講，如果呢隻小鵬賺大錢嘅話咧，其實應該起到40-50蚊一股，你冇乜問題啦咁另外就阿里巴巴啦，最近上個禮拜買入嘅，咁已經賺咗20%啦，因為100蚊嗰陣買，100蚊到嗰陣低位嗰陣買入嘅100零蚊嗰陣，咁咧就上咗120幾蚊啦，咁所以呢隻股票咧將來你睇阿里巴巴啦佢嘅業務啦，同埋有可能 Ant Group 咧晚嘅會再上 IPO 啦，又喺香港市場而家傳，咁所以呢隻股票咧係。對於我嚟講咧，覺得長遠嚟講可以揸咧，係有一定趨勢。其實其他中國股票，例如騰訊啊、拼多多啊，都係非常之強勁嘅。咁我亦都好中意我都好中意國內嘅美團呢隻股票，我覺得之前跌咗好多咧，將來嚟講基本上咧呢個美團咧係唯一係真係佔領咗係中國嘅頭龍嘅，即係有送外賣啦，又送乜嘢都送㗎啦，基本上而家都。咁雖然美國經濟咧係有可能咧真係轉弱啦，咁基本上連續2季 GDP 嘅退役咧，即可以話基本上去咗 recession 啦。但係星期五嘅宣佈咧嘅就業數字係好啦，咁不過同一時間咧，都好多公司亦都宣佈今年咧係會裁員嘅，咁亦都有可能有 AI 取代咗人類好多工作啦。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咧，有機會咧呢個 Fed 啊會減息啦。而家公司第一季業績，所有公司都做好啦，咁所以咧我仍然覺得喺短期之內咧，仍然有一種推動嘅。我嘅個人揸住介紹嘅股票咧，我就期望會再升15%嘅 index 咧，可以喺短期可以再喺呢個 earning season 前完之前咧，都可以再5%嘅。咁下一次咧就會再繼續深究下究竟股票咧買長線好短期好咧，同埋應該要點樣去部署啦？呢一年正喺6月之後，多謝各位。